話說前幾排突然間好想食燒肉，於是我就去咗呢間喺黑沙環嘅千鳥日式燒肉。咁呢間嘢主打嘅呢，就係一個人嘅燒肉套餐，入面有飯有肉有前菜有湯，自己對住個爐就可以開始燒啦。首先我哋試下佢嘅牛五花，喺食之前先教大家一個燒肉嘅秘技，就係你要打開個爐。點解呢？因為啲肉要燒熟咗先可以食，生嘅肉係唔可以食嘅。係咪學到嘢先？咁我覺得呢個牛五花嘅油脂同埋肉質都好唔錯，攞嚟送飯就非常之好啊！講起食飯呢，佢嘅白飯仲可以升級做唔同嘅飯類，例如呢個蔥花蛋飯，肉同埋蔥嘅香味疊加埋一齊真係 really good。跟住我哋嚟試下佢嘅 A5 黑毛和牛3斤肉，聽個名都覺得佢好把炮。食落去我覺得佢喺和牛嚟講算係一個比較瘦嘅部位，主要都係食個肉本身嘅味道。當然呢啲燒肉最好玩嘅地方就係佢有好多醬同埋調味料俾你揀啦。咁你攞唔同嘅肉溝唔同嘅醬有唔同嘅感覺，唔同樹。咁呢個好似梧桐樹咁高大嘅嘢飲就係呢間嘢嘅特飲，佢哋全部都有1 lit 咁多，真係食幾多肉都唔驚漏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嘢嘅性價比都幾唔錯，最啱平時冇嘢做又突然間好想食燒肉嘅時候嚟食。咁我覺得澳門目前都冇乜呢種一人燒肉，所以大家不妨去嚟試下。係咁先，晒啦啦。